本節目內容根本反映緊主持人個人之意見，講得出就唔怕認。歡迎收聽第一集《離魔淺笑》。哇，拍手！今集係我哋第一集喎。我係魔鬼啊！點啊，安東尼？我哋今日講嘅關於真係特首選舉。哇，我估唔到阿胡官都入到局。呢個我估到喎，因為之前嗰個網上選舉，我見到胡官都好多人支持啊。嗱，雖然我哋市民嘅票係唔代表提名票嘅，不過唔知點解有種感覺係都會有一定數量嘅人去提名咯。但係主要胡官提名嗰啲都係泛民嚟啦。嗱，俾你揀啦，你三個候選人裏面，你比較好感嘅係邊個？已經唔記得咗葉劉。葉劉，呢個我都唔知點講啦。算啦，佢入唔到就算啦。我哋就都係三個候選人。佢哋又唔記得埋長毛。阿旭我覺得長毛呢啲分明係搞亂檔啦。佢收唔收錢我就唔知啦，但係肯定係唔係真心想選咯。佢有啲小道消息就話，我大庭頭開先啦，唔係我知道噶，聽啲小道消息講嘅。阿長毛就明知自己選唔到噶啦，只不過係有人有某啲機構俾錢出嚟嗌佢搞亂局。多謝蕭生嗰啲都有講嘅。不過即係我自己主觀覺得啊吓，呢個可能性都幾大嘅，因為長毛03、04年嗰時先鬧民主派話阿梁家傑出嚟選噶嘛，同埋何俊仁話佢哋支持呢個小圈子選舉啊嘛，但係到而家佢自己又出嚟選，又係嗰種咩今天的我打到足每一個人佢哋每一年都會有唔同嘅改變，政見亦都可以有改變。上一秒可能你係黃絲，下一秒可能你就會被變做藍絲噶啦，安東尼係咪先？係咁，你想象唔到長毛可以做特首噶嘛？係咪？佢擺明係陪跑噶啦。講得好聽啲，咪就係你哋係真係可以多一個選擇。咁難聽啲就係霹靂人的隊友咁樣就戒走人哋啲票。雖然繼續啊。所以就葉劉同埋長毛，我真係覺得。長毛就講咗啦，葉劉我覺得真係好有啲心噏啊對佢。你唔見佢最近咧啲訪問全部都喊出嚟嘅咩？覺得好慘嘅。嚇！即係我望住佢，哇，好似好忠心咁樣，但係最尾俾人當杜蕾斯，然之後佢又忍唔住成日喺度流把淚，心諗果然係做中共嗰啲下面嗰班僆真係啲下場咧，你自己諗下啦。即係如果有黃絲聽嗰啲嘅話，即係我覺得。23條開始立法嗰陣時都算係忠心耿耿嘅啦，對大陸，但係竟然落到咁嘅下場。佢仲要講話得1200個提名人實在太少啦，應該要多啲提名人嘅，1200個提名人根本就唔夠票，應該有多啲人可以代表去提名嘅。咁呢句咧就真係厭氣心腸啦，嚇！真係。即係雖然我係純黃絲嚟嘅，但係都為佢嘅處境感到凄涼。我剪格少少，作為一位魔鬼弟，我要話有少少抵死嘅感覺咧，預咗㗎啦。即係政治呢啲嘢，其實好多時就係用完即棄，你冇用，我仲唔係當你棄棋啊？唔通仲咁好死，繼續收留你咩？問題係太唔俾面啫，連下台階都唔俾人哋話，唉！而家係政治啊嘛，所以呢個就係大陸喺政治上面做唔到嘅嘢，就係佢唔識左右逢源。你咁樣喺度用完即棄得耐嘅話，喂，人哋遲早會咬你嘅啫喎。講真，好多人話大陸識玩政治，其實我覺得大陸係一啲都唔識玩政治。大陸係識玩內鬥，日後留一線，第日好相見嗰啲啊嘛，係咪啊？真係喎，唔係講笑。除非你肯定可以一下搞死佢。如果你一下搞唔死佢嘅話咧，你咁樣基本上係完全係落去面。2012嗰鋪又唔俾佢上，我覺得就算你撐林鄭都好，你起碼你俾樓去入閘先啦。而家你連入閘都唔俾佢，真係哇，我覺得好樣衰咯。對一個老骨頭嚟講，即係喺政界嘅老骨頭嚟講，不過你話諗深嗰句，佢係咪真係有力量去反咬到咧？即係我會覺得佢冇一種咁樣嘅反撲力量啊，所以中央先會覺得佢呢一個係真係可以當棄子啫嘛。如果真係中央，你估佢真係咁戇居咩？真係見到佢係有咁樣嘅力量嘅時候，就梗係唔會咁樣落佢面啦。咁佢冇咁嘅力量啫，但係其他國家有噶嘛，佢開咗其他國家嘅棋子去搞翻嚟啫嘛。咁呢一個係咪真係咁容易做到其他國家嘅棋子？尤其是雖然你
係因為咁樣而可能你棄黨，但係其他國家始終會罩記你曾經嘅身份喎。陰謀論啲講句，係咪特登中共咁樣落你面，跟住然之後等你有個藉口過嚟話幫我哋，其實你係間諜啊？我份人好陰謀論啊，好多嘢都喺政治上就會好陰謀咁睇。得，只不過我覺得係就係全世界都冇話咩真正嘅民主噶啦，好多都係裏面有內定嘅。不過至少美國啊，佢哋唔會做得咁核突先嘛，佢哋做啲嘢，就算係洗橫手都洗得靚靚地，起碼俾個假象你，唔係咁樣嘅。但係大陸佢哋啲手法都好核突。好明顯啊，國內嗰啲，我諗國內佢仲未意識到，其實佢用緊嗰套太舊而且太短視咯。即係仲覺得自己話太事嗰種咯，但係其實係啊，佢唔明白原來退一步係真係可以海闊天空更加多，亦都唔明白有時你唔係要強硬地要人哋去信服你，唔係強硬地要人哋覺得你好啊嘛，呢種冇用噶，一定唔會長久噶。你係要起碼擺少少姿態，好似認低威咁，然之後呢啲糖衣毒藥嘅嘢，我覺得中共其實做得唔好，佢係擺明俾咗嚿毒藥你，同你講係粒糖，但係其實你一睇呢隻係毒藥嚟嘅，佢就唔明白糖衣毒藥係要用糖衣包裝。而家好多人都比較中意曾俊華咧，咁你對呢個曾俊華呢個尼摩淺笑唔係屬於你嘅咩？唔係，咁我都想知道阿魔鬼你嘅睇法㗎嘛。咁多害取其輕嘅話，我係支持曾俊華嘅。死啦，會唔會出街俾人打咧？緊要啦，香港都有言論自由嘅。不過唔好帶回鄉證出街咯。唔係，我係無知港豬嚟噶嘛。要我評論呢啲嘢，我唔識噶喎。唔係，差唔多，你可以繼續講通。係咯。另外咧，咁就唔係我個人去諗嘅，不過我自己可能覺得啦，陰謀論啲去睇啦。我一開始好煩啊呢把聲。我要用翻我呢一個咁磁性嘅聲音去講。咁我又講下啦，即係一開始曾俊華話選嘅時候咧，其實我有憂慮。嗱，分兩條路諗啦，因為我係中意分兩條路諗嘢嘅人。第一條路就係佢提23條喎，會唔會佢真係提23條出嚟係淨係為咗入閘，令到中央放心？佢入咗之後，啲人再重提23條嘅時候，佢可以大條道理話我諮詢緊民意喎，我搞緊第二啲嘢喎，然之後就拖字訣，拖得就拖咧。但係另一方面，我會諗會唔會其實中央暗啞底係撐曾俊華，但係台面上係撐林鄭嘅，因為曾俊華嗰個民望好啊嘛，其實一直以嚟薯片叔叔個民望都唔差嘅，而中央好擺到明去撐林鄭嘅時候，咪更加多人會撐薯片叔叔咯。當薯片叔叔真係選咗，唔知點解真係選咗，咁令到各位香港人都鬆一口氣嘅時候，可能其實佢同中央係有個即係秘密嘅交往又好，點都好啦，之後先至再整治香港。即係你講而家林鄭都係啦，即係呢個係我另一個陰謀論啲嘅睇法，就係中央知道香港人唔中意我啊嘛，咁我支持邊個你哋都一定唔中意噶啦。我想薯片叔叔上位，我就更加唔可以支持薯片叔叔，我要支持林鄭。跟住仲要搞到林鄭推好多嘢出嚟，係好黑香港人憎嘅。然後突然之間大反轉，薯片叔叔真係當選啦，咁你哋香港人咪會乖啲聽我話多啲咯。到時陰啲落啲嘢落嚟，到最後整治香港。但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其實就算中共夾硬要捧下林鄭啦，林鄭做咗梁振英2.0，其實冇分別㗎。其實所謂民望高民望低，最尾都其實因為香港人本身自己都冇選票㗎啦，佢又唔可以罷免你嘅。中央而家知道我哋香港人係比較反叛嘅心理，咁所以咧佢就即使點選都好，都一定會搞一個民望高啲嘅出嚟。假如民望高啲嗰個當選，咁你哋咪冇咁反叛啦，係咪先？如果佢咁樣諗法咧，我覺得真係好鬼蠢喎！即係就算曾俊華個民望幾高啊，到時候真係推23條嗰陣時咧，咁到時佢都已經做緊落，佢俾人屌又點啫？你哋都已經食咗啦。咁冇差別㗎。咁
阿林鄭唔係因為你諗下林鄭做嘅時候嗰個民怨係更加高啊！佢如果要穩定民心，首先要做嘅嘢係咪推一個比較民望高啲嘅人出嚟啊？佢而家首要任務就係因為香港同國內嗰個關係差啊嘛，所以佢要穩定一個民心，想更多人去淡忘即係中共呢一個警力形象嘅時候，咁咪要薯片叔叔幫手，即係可能呢個只不過係我其中一條陰謀論嘅路向啫，唔代表我係 exactly 覺得薯片叔叔係咁嘅，我依然都會保留50% 係覺得薯片叔叔只不過係想攞23條出嚟講入咗閘先啫，然之後再幫我哋香港人去諗一啲方法嘅，不過50-50咯。假設睇翻啲政綱啊，所謂嘅政綱啦，其實幾個候選人都話要立法23條噶啦，你唔好諗佢裏面係咪真係立啊，但係其實個個都有呢條啊，咁你點解依然會覺得薯片叔叔比較好咧？幾何取其輕咯，係啊，幾何取其輕。因為嗱，林鄭就真係好擺到明，我係聽中央話，我係嘟中共嘅嘟嘟噶啦，但係薯片叔叔佢俾咗人一種感覺就係。根本就算佢任內提都好，即係我另一個陰謀論嘅講法啦，就係佢會攞啲嘢嚟阻止或者拖得就拖嘅。咁所以起碼林鄭俾我感覺就係佢一定會推，而薯片叔叔就係佢有50% 機會係有可能拖得就拖。嗱咁對第三個入閘嗰個啦，阿胡官你又點睇？我摸唔清佢底細，我都係摸唔清佢底，因為之前又聽佢嗰啲訪問啊，佢又講到好好嘅，佢話要唔跟咗個831框架，直接喺度推行政改，到底可唔可行咧？呢樣係一回事啦。但係最令我懷疑呢個人咧，就係佢係完全冇政治背景嘅呢個人，突然之間彈出嚟，即係大部分人都係可能喺政府做咗嘢先，或者本身係立法會議員嚟嘅，起碼公眾對佢嘅政治取向有一定嘅了解，然之後佢哋先至可能考慮選特首啊呢啲。何俊仁啊、劉家傑嗰啲都係即係好明顯係有一個政治背景喺度嘅，反而呢個胡官就係唔知邊度突然間彈出嚟，就話自己係民主派。我對呢個人係有一啲懷疑咯。佢有另外一個觀點幾好嘅，就係要立23條，但係同時都要立22條。佢話23條係要立嘅，因為係一國兩制，你要保障翻國家嘅安全。但係同時亦都係要立22條。而22條係咩？22條就係防止大陸嘅官員去干預香港嘅政治，而將佢刑事化。即係如果假如呢條22條立咗法之後，嗰啲張小明啊、咩黃金亞，如果亂噏嘢咧，就可能有機會俾人告嘅。雖然你話嗰個執法上係咪真係可行咧？我覺得又比較難啲嘅。你唔通你嗰啲黑警鬼咁去捉啊個張小明咩？但係呢樣至少係一個司法上係起到一個阻嚇作用咯，我個人覺得。我份人咧就好衰嘅，成日都係向危險地看嘅。佢攞22條出嚟，可能只不過係想穩定一個民心，因為如果你齋講23條，一定唔會有咁多人支持佢嘅。講真，你乜水咧？好多人都好似我咁港豬嚟噶嘛，烏都唔知係乜水，冇啦啦出嚟選，我又對你背景又唔係好熟悉喎。就算點樣 check 你都好，我都好難去到評定其實你係咪真係幫人民個派，定係你係幫中共個派啊嘛？咁你一定要講22條出嚟，表面上就做到嗱，你係推23條，但係中國咧就某程度上唔可以干預我哋，但係實際上暗啞底香港做緊啲乜嘢嘢咧？司法暫時嚟講都係我相信仲係獨立嘅，不過你話執法上面。就算個班阿小明會唔會即係阿哮天多嗰啲小明會唔會亂講嘢咧？就算佢亂講嘢之後，啲警察夠唔夠膽執法都係一回事。我覺得嗱，你係貌似確保咗中央即係上面嗰啲人係唔能夠干預到你啦，但係實際上危險嘅就係啊，佢好似表面上唔干預你，但係暗啞底上係干預到㗎喎。中共賤嘅地方就係佢唔會跟住佢規則玩。但係你講少少就覺得咧，有啲嘢好得意嘅，可能係亞洲地區係咁啦。我個人覺得，譬如一間公司，而家香港好多公司都係咁噶。佢哋覺得員工係公司嘅資產，而我去到剝削、去到欺壓佢哋咧係 OK 嘅，因為你係員工嘅啫嘛，我係老細喎。
但係佢哋冇諗過，正正係因為你需要員工，你先要請佢哋。其次就係員工只要唔做嘢，你間公司就 shut down。一間公司係需要員工同老闆，而一個老闆有冇領導才能呢個即係都算啦，講其次。但係一間公司冇一個阿 head，佢可以選個另一個阿 head 出嚟。一間公司冇晒啲手手腳腳，冇晒員工，你間公司就蕩然無存，就唔可以叫公司。正如一個國家一樣，你唔好將自己嗰個領導人放到咁大啦。領導人喺我眼中，你係為緊人民服務咋，耶穌幫人洗腳嗰啲嚟㗎咋。係啊，但係所以我就係覺得有啲嘢奇怪就係好多人會覺得哇好高啊，好勁啊，仲係以一個佢哋係吾皇萬歲萬歲萬萬歲嘅身份去睇佢哋，而唔理解一個國家冇人民，你得一個政府喺度，完全下面係冇晒人民，冇人再聽你講嘢，亦都冇人再願意 under 呢個國家嘅時候，你係唔會再有呢個國家存在㗎。國家最重要嘅係人民。其實我覺得封建制度下嗰啲皇帝都識咩叫咩民為貴，社稷次之，君為輕㗎嘛。即係呢個都好多人聽過㗎啦。歷代嗰啲君王佢哋讀書都會讀到呢啲咁嘅嘢，所以你話做唔做就好難講啦。但係未試過好似話中共囂張到咁樣，佢哋好少會去諗原來人民係咁重要咯，好少會去諗呢樣嘢。反而其實你老實講，美國都係㗎，都係好少諗呢樣嘢嘅。只不過佢做得好睇啫嘛，好睇啲啫嘛。呢樣就係美國犀利嘅地方咯，佢可以做到好好睇咁樣，令你覺得你自己係有權話事，其實你冇嘅權話事。即係你見到大陸嗰啲外交官好鬼得意喎，會議係自己國家同埋大陸咁樣一齊會議噶嘛，有一個記者會兩邊一齊問噶嘛，即係去外國做訪問啦，咁記者會啦，去講翻啲人權問題啦，話阿劉曉波嗰啲人權鬥士或者啲人權律師俾人監禁，佢咪問大陸嗰個外交官啊，嗰個記者咧，加拿大記者係問翻去加拿大嗰個外交官，佢話而家中國同埋加拿大嘅關係更加密切啦，咁你覺得加拿大我哋呢個國家可以喺對中國嘅人權問題嘅爭取方面可以達到咩角色咧？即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去幫助佢咧？好笑嘅係咧，加拿大嘅外交官都未講嘢喎。我記得嗰個叫王毅啊，嗰條友趕住出嚟插，佢即刻搶咗個咪過嚟講，佢話你知唔知中國已經係為咗幾億人解決貧窮問題？然之後講一大堆嗰啲好行嗰啲説話啦，咩中國而家變咗已經係全世界嘅第2大經濟體系。佢話你憑乜嘢喺度說三道四，話我哋中國有人權問題？咁我心諗，即係你講嗰啲嘢分明係唔 make sense 啦。人哋問你係人權嗰啲問題，你又講自己令到幾多人民脫貧，呢啲咪 old school 咯？佢哋仲係用緊呢種咁嘅好 old school 嘅方法去遊說人。即係我覺得呢啲咩外交辭令嚟㗎？即係你覺得係咪真係話你而家有錢大撚債咁樣嗰個嘅 feeling 啊？我係全世界第2大經濟體系喎，我令到幾億人脫貧喎，我點會有人權問題啊？邏輯㗎，即係呢啲咪叫拆出國際啊？同埋你根據外交嘅禮儀，人哋個國家問翻佢自己嘅元首嘅問題，答都係人哋個元首答啦，唔到你嚟搶咪答㗎嘛？即係我老豆係大中華撚嚟嘅，硬膠大中華撚嚟，成日喺度話中國人玩政治好啦，心諗中國人玩政治叻乜鬼？睇佢啲外交官就知啦，佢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俾嗰啲外國記者真係笑到你，即係我唔知點講，係除咗恥笑之外都唔知咩好講，對住呢啲咁嘅中國嘅外交恥力，係外交恥力無限啊！唔好意思，我講咩嘅音係辭令。哇！咁多我哋唔好意思啊，講錯音係辭令唔係恥力，我唔係金德寶啊，我冇金德寶咁姣好嘅外貌。咩姣金寶咁姣？講咩話？姣好嘅外貌喎。OK， 我跟正翻。魔鬼話好嘅外貌，即係姣好。即係嗱，金德寶唔知你會唔會聽到呢個啊？你識唔識中文㗎？完全唔係我嘅，即係你識唔識中文㗎？啊，唔好意思，呢個係可以讀個餃字，餃好嘅美貌，餃好嘅美貌，餃好嘅意思係容貌美麗嘅意思。咁就係咁就係，所以你一個國家嘅門面就係嗰啲外交官啊！心諗你連嗰啲外交官都可以搞到。即都可以咁鬼渣嘅，你知呢個國家係幾唔掂？
即係你搵啲嘢兜下都好啦，你即係咱們人權問題這件事哦，我覺得咧今天的餃子麵好吃，好吃。即係你呢啲遊客帶啲其他遊客花園都好啊，今天的餃子麵好吃，好吃。你個女孩子姣好，不錯不錯。我諗住大陸講嗰啲都係話，我哋中國咧至今都係世界公認嘅人權大國嚟嘅，咁即係佢自己講翻自己嗰啲咪得咯。世界公認嘅人權大國係大咩先？大鑊嗰個大啊？唔係，即係你可以好多辦法兜㗎嘛，咁樣點兜啊？你咪話中國嘅人權咧嘅改善咧係世界公認嘅，咁世界公認咩世界你自己噏嘅啫嘛，佢又唔可以話你我個世界在中國的世界裏面，中國的人權的狀況是美好的，是姣好的。係咯，自己證明自己係 OK 啊嘛，即係用聖經嚟證明聖經係真確嗰啲。要相信我嗰啲邏輯嚟噶嘛。係咯，我都唔知啊。不過有時同我老豆傾偈咧，即係唔知係咪翻大陸得多咧，佢即係成日睇嗰啲抗日神劇，即係佢可以交到個 CCTVB 好似最近好多維穩劇喎。我唔知係咪有咩維穩劇，我唔喺香港冇睇過。有抗日嘅劇啦，亦都有講警察嘅劇啦，警察好嘅劇啦。又有咧，我有套新劇啦，就講話啲大陸人落嚟好慘啊，俾香港人蝦啦。係啊，所以咧就蝦到佢哋要去綁架同埋啲勒索定，我唔知，因為我阿媽睇啊呢啲 CCTVB 劇，我都係咁啱行過，所以我就知少少咯。跟住我阿媽同我講嘅時候，我就話又維穩啊！大家聽眾知道我狂喺度講咧，就係因為證明我真係唔知套劇叫咩名，所以我先要狂喺度形容。你有冇睇過上網個 cap 圖啊？陳啟泰扮日軍。咁好啦，我哋下個禮拜再嚟淺笑啦。笑係淺笑，多謝老師，多謝老師矯正，係啊。咁我哋下個禮拜再嚟淺笑。下週見，拜拜。拜拜。